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。哇，大家返到主嘅聖殿啊，阿門。好高興啊，好喜樂啊，又好興奮啊！我哋多3秒鐘安靜，然後我哋祈禱，交託喺主嘅手中。啊，Amen， Amen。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。是噶把神嘅結嘅啦吧好。天父上帝，我哋滿心感謝你，多謝主，你喺個禮拜當中保守祝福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哋嘅腳步，我哋嘅平安，能夠嚟到你聖殿一齊到敬拜讚美，高舉主嘅名，因為主只係你配得嘅，所以將呢個聚會完全嘅交託，無論喺任何嘅崗位服侍嘅神，你都一一嘅嚟到恩膏祝福我哋，俾我哋帶住一個感恩嘅心、敬畏主嘅心，一齊嚟到同心嘅嚟到服侍神、侍奉人。主，我哋將你尊主為大，因為主你係我哋嘅救世主，你嘅愛係永不改變，你賜俾我哋呢個救贖，我哋要多謝耶穌。因着主你嘅寶血潔淨我哋一切，我哋唔好嘅地方，神你嘅寶血潔淨，我哋多謝神。呢個時刻，我哋要專心嘅嚟到仰望主，我哋要隨從主你嘅帶領，隨從主你嘅旨意行。主嘅話語，我哋要牢牢嘅記在心。阿們，我哋大家同心禱告，奉主耶穌嘅名祈禱。阿們，大家能夠起立嘅一齊讚美神。每刻依靠神，要隨從神的旨意走，將主的話語牢記住，緊緊的記在心。主保守你，恩典賜給，前路雖險惡，亦親手勸人。悖逆的心，你要遠離。作惡的事，切忌別碰。義人的路，光彩明媚，散發光芒，全神大愛。專心每刻依靠神，要隨從神的旨意走，將主的話語牢記住，緊緊的記在心。主保守你，恩典賜給，前路雖險惡，亦親手勸人。悖逆的心，你要遠離，作惡的事，切忌別碰。義人的路，光彩明媚，散發光芒，全神大愛。悖逆的心，你要遠離，作惡的事，切忌別碰。義人的路，散發明媚，散發光芒，全神大愛。專心每刻依靠神，要隨從神的旨意走，將主的話語牢記住，緊緊的記在心。將主的話語牢記住，緊緊的記在心。將主的話語牢記住，緊緊的記在心。阿們，哈利路亞！我哋行呢條義人嘅路，我哋要緊緊記住主嘅話嚇。我哋唔可以有一個悖逆的心，我哋遵從神嘅旨意行。阿們，哈利路亞！因為主嘅恩典係真美妙，而且主嘅恩惠同我哋同在，真係美好嘅。阿們。
頌讚主恩真奧妙，歌唱聲真美妙。父神在我心永不動搖，頌讚主恩真奧妙，把我心光照耀，傳揚主心恩最重要。願意傾出真心將愛奉獻，頌讚主恩千百萬年，願意勇氣加信念，主愛終必兌現，傳揚主心恩去互獻。頌讚主恩真奧妙，歌唱聲真美妙。父神在我心永不動搖，頌讚主恩真奧妙，把我心光照耀，傳揚主心恩最重要。願意傾出真心將愛奉獻，頌讚主恩千百萬年，願意勇氣加信念，主愛終必兌現，傳揚主心恩愛互勉。願意傾出真心將愛奉獻，頌讚主恩千百萬年，願意勇氣加信念，主愛終必兌現，傳揚主心恩愛互勉。願意傾出真心將愛奉獻，頌讚主恩千百萬年，願意勇氣加信念，主愛終必兌現，傳揚主心恩愛互勉，傳揚主心恩愛互勉，傳揚主心恩愛互勉。Amen， 哈利路亞，感謝主耶穌，我哋要將主嘅愛嚟到傳揚出去。阿們，哈利路亞。因為主只係你配得我哋讚美敬拜，將主嘅愛嚟到傳揚出去。我哋多謝耶穌，我哋靠着主耶穌，我哋能夠繼續嘅向前行。無論我哋喺呢個世上有苦痛有悲傷，但係主牽着我哋嘅手，佢每天嚟到加添我哋嘅力量，俾我哋恩典，俾我哋平安，帶領我哋繼續嘅向前行。Amen。天地萬物屬我主基督，人間的愛是你帶進來，天和地風與海，你是萬有的主宰。無論我往哪裏走，世上難免憂傷苦痛，是你牽我手，每日指引，賜我平安，繼續向前行。無論我去
去到哪方？主的愛令我前行，越過幽谷，恩典救我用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。天地萬物屬我主基督，人間的愛是你帶進來，天和地風與海，你是萬有的主宰。無論我往哪裏走，世上難免憂傷苦痛，是你勸我手，每日施恩，使我平安繼續向前行。無論我去到哪方，主的愛令我前行，越過幽谷，恩典救我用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。無論我往哪裏走，世上難免憂傷苦痛，是你勸我手，每日施恩，使我平安繼續向前行。無論我去到哪方，前行，越過幽谷，恩典救我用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。越過幽谷，恩典救我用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。過幽谷，恩典救我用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，主大愛激勵我向前行。舉起我雙手來敬拜你，用我生命回報你的愛，我的主，我要單單敬拜你，盡情的敬拜你，舉起我雙手來敬拜你，用我生命回報你的愛，我的主，我要單單敬拜你，盡情的敬拜你。耶穌，公義聖潔救主，盡獻他的智慧權能，主慈愛是那麼廣闊高深，滿有豐富無盡的恩典。耶穌，權柄掌管萬有，配得尊貴榮
榮耀頌讚，讓我心靈深處盡情敬拜。坐在寶座上，我心愛我的主，舉起我雙手來敬拜你，用我生命回報你的愛。哦，我的主，我要單單敬拜你，盡情地敬拜你，舉起我雙手來敬拜你，用我生命回報你的愛。哦，我的主，我要單單敬拜你，盡情地敬拜你，盡情地敬拜你，盡情地敬拜你。哈利路亞，讚美我哋嘅主耶穌。哦，你配得一切嘅榮耀尊貴。感謝我哋嘅王，萬王之王，沙拉巴胡利亞達拉巴山地，哈利路亞，讚美我哋嘅主，感謝我哋嘅王，阿們。主耶穌，你配得我哋讚美敬拜，因為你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王。你係嗰位創造天地萬物唯一嘅真神，你統領萬有，全地都嚟到屈膝俯伏敬拜我哋嘅主。主耶穌，因為只係你配得嘅，我哋將一切嘅榮耀尊貴頌讚都歸於坐在寶座上嘅三位一體嘅真神。我哋大家同心禱告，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們。呢個時刻，我哋嚟到主嘅施恩座前，我哋一齊嚟到紀念主耶穌，去為我哋所喺十字架上嘅每一件事情，我哋多謝耶穌，阿們。Amen。今天我到十架前，為罪痛苦懇求洗清，主寶血潔淨心靈，榮耀歸主名，榮耀歸主名。歸主名，主寶血潔淨心靈，榮耀歸主名。基督赦免我眾罪，基督赦免我眾罪，喜樂平安充滿我心中。主拯救保守看顧，榮耀歸主名，榮耀歸主名，榮耀歸主名，主寶血潔淨心靈。榮耀歸主名，主寶血，主寶血潔淨心靈，榮耀歸主名，主寶血，主寶血潔淨心靈，榮耀歸主名。
呢個時刻請大家聽我讀一段經文，記載喺呢個羅馬書3章23到26節。因為世人都犯了罪，虧卻了神的榮耀，如今卻蒙神的恩典，因基督耶穌的救贖，就白白的稱義。神設立耶穌作挽回祭，是憑着耶穌的血，藉着人的信，要顯明神的義。因為他用忍耐的心寬容人先時所犯的罪，好在今時顯明他的義，使人知道他自己為義，也稱信耶穌的人為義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哋要感謝你，因着你咁愛我哋，為我哋捨命喺十字架上，寶血為我哋而流，洗清我哋嘅罪，潔淨我哋一切嘅不義，使我哋因為信耶穌而能夠得到稱義。我哋要多謝主耶穌，唔係我哋靠着乜嘢嘅行為，而係靠着神相信你嘅愛而得到稱義。我哋大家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們。是我主寶血潔淨，全能主賜給我永生，是我主十架捨身，完全擺上是憐憫，赦免我，將污穢變白雪，真愛的救恩，主基督永不變救贖主，是我主寶血，是我主寶血潔淨，全能主賜給我永生，是我主十架捨身，完全擺上是憐憫，赦免我，將污穢變白雪，真愛的救恩，主基督永不變救贖主，主基督永不變救贖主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喺個每一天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，我哋做咗咩得罪主得罪人嘅地方，我哋求主赦免，求主嘅寶血再次嚟到遮蓋潔淨我哋一切。我哋多謝耶穌，我哋攞起手上嘅餅，手上嘅餅是預表主耶穌嘅身體為我哋破碎，我哋帶住一個感恩嘅心一齊領受，阿們。我哋攞起手上嘅杯，手上嘅杯是預表主耶穌嘅寶血為我哋流，我哋帶住感恩嘅心一齊領受，阿們。我哋一齊同心禱告，主耶穌，你降喺呢個世間上，為我哋流血捨命，願主你嘅靈喺我哋每一個人心中嚟到更新我哋嘅生命，使我哋有一個合而為一嘅心，
一齊領受呢個餅杯，紀念主耶穌你嘅大愛。我哋大家同心禱告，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們。各位弟兄姊妹早晨，平安啊！各位平安。首先同大家做一啲報告先。今日係第一個星期嘅主日。喺度，我喺中文聚會，依家喺度。歡迎新朋友啊！佢好咩啊？好忠心嘅會友嚟㗎。你都未啊？係啊，仲有冇其他朋友係第一次到我哋嘅聚會嘅啦？有冇啊？有啊！阿醒一陣間介紹大家俾大家識啊！好今日係11月嘅第一個主日，所以咧我哋喺聚會之後、散會之後咧，喺後邊有茶點交通，記得去後邊用茶點。下晝咧係我哋嘅水浸禮，所以我哋廣東聚會有阿醒係尾途帶嚟㗎，咁佢下晝要受洗㗎啦，榮耀歸給主啊！所以我哋一陣間得閒都係一齊嚟支持佢好，再落去咧，我哋睇一個12月嘅聖誕報道平安的起點。我哋請咗一位弟兄姚全佩，係一個藝術家嚟㗎。咁佢同大家做佢嘅見證。咁做見證之後咧，喺佢哋一齊去嗰個東皇酒店食嗰個聖誕嘅晚餐。所以係12月24號，即係聖誕前夕係咪前夕Christmas Eve 下晝4點半到6點喺我哋教會2樓嘅會所。咁我哋有敬拜啦，我哋仲有佢同我哋講見證。之後有應該我哋嘅胡弟兄會做一個呼召，所以帶朋友嚟帶朋友嚟聽。如果帶朋友嚟聽唔使錢㗎。如果之後咧要去東皇酒店一齊食晚餐，一個人嘅飛係20蚊。教會已經津貼咗20蚊嘅，請人嚟請人嚟。好兒童營，我哋12月咧教會好多嘅營會，所以一個咧係兒童嘅，一次咧係9歲到12歲嘅。有冇人屋企有9歲到12歲嘅？唔好就快啲生㗎啦。我嘅差唔多啦，我嘅8歲啦，差唔多㗎啦。12月2號到4號兒童營如果你親戚朋友有細路哥都可以帶佢哋嚟㗎好。另外一個報告咧係請貴芳姊妹帶我一齊讀經㗎啦。感謝神，今日嘅經文係希伯來書2章18節，請弟兄姊妹一齊讀神嘅話語。他自己既然被試探而受苦，就能搭救被試探的人。一節啫，再讀多一次啦。他自己既然被試探而受苦，就能搭救被試探的人。感謝神，感謝弟兄姊妹。今朝我本來出門嘅時候呢，我着嘅係淺藍色嘅衫，淺藍色嘅。到咗教會變成淺深嘅，因為好多汗點解呢？因為喺屋企嘅時候一瞓醒嘅，我太太突然間話：哇！我哋嘅嗰隻倉鼠hamster 唔見咗啦！應該或者係爬牆出去佢一個自己一個籠咁犀利咩？冇可能嘅。
佢話真係唔見咗㗎啦！哇，成間屋企開始揾啦，但係要嚟教會㗎嘛，冇時間㗎啦，所以越揾咧就越多汗啊！咁突然間唔緊要，哦，原來仲匿埋嗰個籠裏邊啊！哇，好彩咧，但係已經濕晒㗎啦。但係到教會嘅時候啊，我女話：爹哋教會咧一個星期係最後一個星期啊，要揾動物啊！教會你知唔知道上3個星期揾動物啊？細佬哥成間教會跑嚟跑去揾動物，係嗰啲好細隻揾到好似可以換唔知乜嘢禮物嘅動物啦。我呢個星期咧特登早啲帶佢哋嚟呢度玩嘅，因為咧平時揾到差唔多10點半放學嘅時候，主日學放嘅時候咧，動物冇晒㗎啦。今日咧8點15分就到啦，都揾唔到喎。咁我就1樓到4樓行來行去幫佢揾，都揾唔到，又濕晒㗎啦。點解會濕咧？唔係因為話行上行落咁樣就濕啦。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好緊張啊，因為冇時間啊，要開始做嘢㗎啦，冇時間㗎啦。感謝主啊！最後咧揾到一隻羊。lamb 滿羊啊！哇 lamb 嚇，好細隻啊，匿埋嗰度，哇！揾到嘅時候咧，個濕晒㗎啦。咁就爬上嚟嘅時候咧，更加濕㗎啦。而家好似又乾㗎啦，一陣間又濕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好急啊，冇時間啊。咁今日同大家講嘅個信息咧，都係冇時間啊。我哋人都係冇時間㗎。點解冇時間呢？我哋每一個人自己都冇時間啊，因為我哋自己都係一日一日咁樣嘅老化啦。細佬哥都係老化嘅，不過佢哋有重啲嘅腦啦。我哋自己差唔多要到噶啦，但係唔係話我哋各人自己時間都唔夠喎。我哋成個人類啊，我哋時間都唔夠啦，因為有人要翻嚟噶啦，耶穌要翻嚟噶啦。耶穌同我哋講話，佢話佢受死之後佢復活係咪？復活之後，佢又同佢嘅門徒喺一齊40日。40日之後咧，佢就升天。升天之前，佢就同人講，佢嘅門徒講：我要翻嚟㗎。我翻嚟嘅時候咧，就係你哋福音傳遍天下嘅時候，我就要翻嚟㗎啦。所以佢有一日咧，一定會翻嚟嘅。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他必再臨，係喺約翰福音14章第1到27節。我哋而家一齊慢慢嚟讀經。我哋一齊慢慢讀經。我哋要時時要讀經嘅。有啲時候我哋或者自己嘅時間好難讀經，因為讀經唔清楚，讀經讀成變成好似念經，所以我哋唔要念經。念經嘅你讀晒之後念晒之後唔記得自己念啲乜嘢噶。但係讀經咧要慢慢讀嗰個字，讀嘅時候咧自己知道讀緊乜嘢。就算係唔清楚唔緊要，但係你知道自己讀緊乜嘢。雖然我哋讀經冇趕時間，而家唔使趕時間。頭先我趕時間，而家唔使啦。所以我哋大家一齊慢慢讀經。準備好未？好啊！一齊嚟。第一節，你們心裏不要憂愁，你們信神也當信我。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，若是沒有，我就早已告訴你們了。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去。我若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，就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裏去。我在哪裏，叫你們也在哪裏。我往哪裏去，你們知道，那條路你們也知道。多馬對他說：主啊，我哋不知道你往哪裏去，怎麼知道那條路呢？耶穌說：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
若不借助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你們若認識我，就認識我的父。從今以後，你們認識他，並且已經看見他。腓力對他說：求主將父獻給我哋看，我們就知足了。耶穌對他說：腓力，我與你們同在這樣長久，你還唔認識我嗎？人看見了我，就是看見了父。你怎麼說將父獻給我們看呢？我在父裏面，父在我裏面，你不信嗎？我對你們所說的話，不是憑着自己說的，乃是住在我裏面的父做他自己的事。你們當信我，我在父裏面，父在我裏面。即或不信，也當因我所做的事信我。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，我所做的事，信我的人也要做，並且要做比這更大的事，因為我往父那裏去。你們奉我的名，無論求什麼，我必成就，叫父因兒子得榮耀。你們若奉我名求告什麼，我必成就。你們若愛我，就必遵守我的命令。我要求父，父就另外賜給你們一位保惠師，叫佢永遠與你們同在，就是真理的聖靈，乃世人不能接受的，因為不見他，也不認識他。你們卻認識他，因他常與你們同在，也要在你們裏面。我不撇下你們為孤兒，我逼到你們這裏嚟，還有不多的時候，世人不再看見我，你們卻看見我，因為我活着，你們也要活着。到那日，你們就知道我在父裏面，你們在我裏面，我也在你們裏面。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，這人就是愛我的。愛我的必蒙我父愛他，我也要愛他，並且要向他顯現。哇！猶大問耶穌說：主啊，為什麼要向我們顯現，不向世人顯現呢？耶穌回答說：人若愛我，就必遵守我的道，我父也必愛他，並且我們要到他那裏去，與他同住。不愛我的人就不遵守我的道。你們所聽見的道不是我的，乃是差我來之父的道。我還與你們同住的時候，已將這些話對你們說了。差唔多啦。但保惠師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來的聖靈，他要將一切的事指教你們，並且要叫你們想起我對你們所說的一切話。我留下平安給你們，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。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。你們心裏不要憂愁，也不要膽怯。感謝主讀晒啦，我哋禱告先啊！哇，
感謝主，你賜給我哋有生命嘅話語。即生命嘅話語就係你嘅道，就係你本身。你住喺我哋裏邊，我哋都留喺你裏邊。你賜給我哋有能力去遵守你俾我哋嘅命令。今日我哋聽咗你嘅話語之後，我哋俾你嘅聖靈觸摸感動，我哋要去遵守主你嘅命令。我哋做嘅無論係幾大幾細幾多幾少，都係因為愛主，要遵守主嘅命令。我哋咁樣禱告，奉主耶穌嘅聖名求，阿們。所以我哋教會其實咧有啲小組，佢哋而家就查緊一個末世，係咪啊？末世哦，上個星期上次就讀唔啱啦，末世就啱咯。末世咧就係幾時開始嘅？耶穌升天之後，聖靈降下，咁就開始教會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差唔多2000年前開始嘅。教會一開始到幾時呢？到耶穌再翻嚟嗰日，成個時間就係末世。末世唔係一日，係一個時期。幾長我哋唔知道，我哋知道係教會開始嗰日，一直到耶穌再翻嚟嗰日。耶穌翻嚟嘅時候呢，我哋坐喺呢度嘅人會唔會嗰陣時會唔會喺世界？我哋都唔知道。有啲會，有啲唔知會唔會。但係呢，耶穌一定會翻嚟嘅，因為一個係佢嘅應許。佢應許俾我哋嘅全部都已經發生咗噶啦。所以佢同我哋講，佢一定會翻嚟嗰個應許呢，係一定會發生嘅。佢一定就會翻嚟嘅。問題係幾時？但係我哋教會呢，我哋喺查一個末世嘅時候啊，我哋要查嘅呢，即係我哋要知道嘅唔係幾時嘅問題。我哋唔需要知道幾時，因為神呢同我哋講，耶穌同我哋講幾時啊？我自己做仔嘅我都唔知道。即係話你哋唔使知道幾時，你哋要知道係乜嘢呢？係一定會發生。發生嘅時候會發生咩嘢呢？之後我哋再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呢，就同大家分享更加多。知道末世嘅時候會發生乜嘢事。而家同大家講，佢呢，耶穌佢係一定會再翻嚟嘅，他必再臨。所以喺約翰福音14章就睇到耶穌講好多說話，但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，佢話耶穌佢話我係道路，我係真理，我係生命。其實好奇怪嘅，耶穌點解會講自己係道路呢？佢係俾人哋行喺上面嘅咩？行喺佢身體咩？我哋道路咧係俾人行噶嘛？耶穌點樣俾我哋行啊？好奇怪係咪？但係耶穌話我就係道路，我就係生命，我就係真理。點解耶穌冇講啊？佢點解冇講佢知道曉得道路呢？道路喺邊度啊？道路我哋所知道嘅就係翻去神嗰度嘅道路，嗰條路點行啊？我哋人一出世啊，我哋其實咧就諗緊點樣去天堂啊！細佬哥都會諗噶。我嘅女啊，而家7歲，咁幾年嚟咧，時時同我講：爸爸，我唔想死啊！你咁細同我講你唔想死啊？我都未諗住要死，你咁細個你諗住死？因為點解咧？我諗或者同我嘅工作有關係咯。我時時去做追思啊，時時去做。佢有啲時候咧，晚上7點啊，我着白衫黑褲啊出門啊。開始嘅時候佢就唔知道啦，來咗之後幾多次之後咧，佢知道噶啦。去做追思啦，有人死啦。佢就咁仲睇到舊年嘅年尾咧，就睇到我爸爸佢過咗身啊，分天家。嗰陣話：哎呀，我唔想阿公死啊！
我唔想將來你會唔會死啊？佢問我我唔知咯。將來我會唔會死啊？佢話我同佢講希望你仲未死之前，耶穌就翻嚟咯，咁你就唔使死咯。所以細佬哥已經問好多咁樣嘅問題㗎啦，因為知道人係一定會死㗎，所以有啲驚。所以我驚都好啦，因為驚就要會諗死嘅問題。點解神會俾我哋會死得呢？因為我哋犯罪㗎嘛。如果犯罪唔死咁就真係死啦。知唔知道點解啊？如果犯咗罪唔死咁就係一生犯罪啦，就係一生喺地獄噶啦。但係神俾我哋犯咗罪之後，身體會死呢，係俾我哋去諗噶，一定要會有人呢諗到死嘅問題，因為呢死係唔可以避免嘅，唔可以避免嘅，唔可以避嘅，一定會諗到嘅。所以神俾我哋犯咗罪，身體會死咧，係一個好似 alarm 嚟噶 ，alert 嚟噶，警鐘嚟噶，俾我哋人會諗到，哇！以後點算啊？去邊度啊？會諗咧，先至會有機會揾到耶穌。如果唔使去諗死咁冇機會去認識耶穌啦，冇機會去天堂噶啦，因為唔使死嘛。所以死咧唔係一定係壞事嚟噶，其實係一個祝福，因為我哋死咗之後，我哋認識耶穌嘅人咧，我哋就可以得到一個新身體、新生命，係永久嘅。但係咧，雖然我哋人一直要揾分開嘅道路，耶穌佢冇講，我知道嗰條路啦，我話俾你聽啦。佢唔係，佢話我就係道路。唔係俾人哋取嘅，唔係俾人哋行嘅。耶穌點解唔同我哋講？我知道真理，我同你哋傳真理呢？佢話我就是真理啦。你睇到我就是真理噶啦。我睇你大家睇我都唔是真理嘅，係人嚟噶嘛？係咪？我哋諗唔到點樣一個人會話自己係真理嘅，唔通嘅。因為佢唔係人佢係神嚟嘅。一陣間同大家解釋點解佢叫自己我係真理。佢話我係生命，佢唔係話我俾你哋生命，佢唔係話我賜給你哋生命。我就係生命噶啦。哇！呢就係生命啊，係啦，你係生命啊，但係你死咗之後唔係冇生命咯。佢死咗就係佢俾人釘死十字架噶嘛。但係佢話我係生命噶喎。點解我話佢係生命嘅咧？一切咧要係開始嘅時候，即係第一本書係咩啊？創世記有讀聖經噶。創世記第一本書創世記咧，就俾我哋知道點解耶穌會講自己係道路、係真理、係生命。喺伊甸園嘅時候，主首先咧就做咗亞當咁就將亞當放喺伊甸園，同佢講乜嘢咧？同佢講園中所有樹上嘅果子你都可以食，唯有中間有一棵樹嘅果子你唔食得。嗰棵樹叫做乜名啊？分別善惡嘅樹，係咪？分別善惡嘅樹，分別善惡嘅樹，即係可以分別好或者係壞嘅事。嗰棵樹，所以咧，佢哋有冇食有食。個蛇就係嗰個魔鬼，佢入嚟伊甸園，咁蛇就騙邊個先啊？引誘女人先女人同女人講：哎呀，神係咪真係同你講唔食得啊？女人同佢講：唔係啊，神話可以食得噶，但係咧嗰棵樹唔食得哦。你一喐佢咧，你一食佢咧就死梗噶啦。咁魔鬼就同個女人講：唔係啊，神唔係怕你食咗會死啦，佢係怕你食咗之後變成同佢一樣。講細之後呢，咁女人就係都幾靚幾好食咁樣，就食咯。食咗之後又俾佢嘅丈夫都食埋噶啦。所以係乜嘢俾佢要食嗰個果呢？
變成同神一樣啊！蛇同女人同男人講，神係怕你哋食咗之後啊，變成同佢一樣啊，做神啊！佢唔想你哋食啊！如果唔係啊，變成3個神噶啦，佢就唔係神噶啦，佢就你哋同佢一樣噶嘛，佢唔可以叫你做事噶啦，你自己有揸主意噶啦啊！所以人要食嗰個果呢，唔係好食，唔係乜嘢其他嘅原因，係因為自己想變成神一樣，自己想作主咯啊！所以呢，到21節嘅時候啊，第3章啊21節嘅時候，創世記啊，神為亞當同佢嘅妻子用皮做衫俾佢哋着。神說啊，嗰個人已經同我哋相似噶啦，就係好似神一樣噶啦啊！佢可以知道善惡啊，佢知道乜嘢係好，乜嘢係唔好，乜嘢係啱，乜嘢係唔啱。現在恐怕佢伸手由摘生命樹的果子食，就永遠活着啊！而家個男人女人，佢哋知道我哋死緊噶啦，我哋食咗禁果啊，唔可以食嘅，一定死噶啦，神講過嘅。而家我哋會死噶，點算呢？快啲去食嗰個生命樹上嘅果子啦，咁就唔會死噶啦。但係神話呢，唔可以俾佢哋食嗰棵樹嘅果子啊，因為佢哋而家犯罪嘅人咯。如果犯罪嘅人食咗生命樹嘅果，咁就慘啦，弊啦，永遠嘅犯罪啦，永遠嘅罪人啦，唔可以，快啲趕佢哋出去嗱。所以呢，就打發他出伊甸園去啊，耕種他所自出的土，就係要做工噶啦。而之前唔使做工噶，想食乜嘢就食乜嘢啊，只係中間嗰棵樹唔食得，其他都食得。而家呢，乜都唔食得，自己出去種咗之後生咗出嚟，自己先至可以食。所以本嚟我哋唔使做工嘅，而家做到咁慘，成身濕晒，有冇啊？於是啊，他就俾趕出去啦啊！咁咧，神又將一個天使啊，一個叫做伊甸園嘅東邊啊，安設基路伯啊。基路伯係天使嚟㗎，唔係一個阿伯阿叔啊。基路伯係一個天使嚟㗎啊！天使咧喺四面啊轉動發火焰的劍，要把守生命樹的道路。所以咧，趕咗人出去之後啊，唔可以俾你翻嚟，因為你一定會翻嚟㗎。你要食嗰個生命樹嘅果嘛，所以唔可以俾你翻嚟啊！咁人就死啦，出去唔食得，慢慢老，慢慢死，慢慢病㗎啦。咁點算呢？人都需要救嘅，俾人救嘅，俾邊個救啊？就係耶穌咯。所以而家睇到話有2個紅字生命嘅生命樹嘅，所以人一定要得到生命先至要活落去嘅。但係呢，被趕出伊甸園，冇生命噶啦。耶穌講：我就係生命。頭先講嘅係咪？約翰福音14章第6節，耶穌話：我就是生命。原來生命樹喺伊甸園裏邊呢，係一個選擇嚟噶。亞當佢食咗分別善惡嘅樹上嘅果子。分別善惡好似好長一個名，其實講簡單啲就係智慧啦，係唔係啊？有人如果好叻知道乜嘢係好嘅唔好嘅，乜嘢係啱嘅唔啱嘅，就係有智慧嘅人啦。所以亞當呢，本來係自己想做一個好有智慧嘅人，所以就食咗智慧樹嘅果子。分別善惡嘅樹就係智慧樹，食咗之後有冇智慧啊？有啦，佢知道乜嘢係好，就係聽神嘅話就係好咯。乜嘢係壞呢？唔聽神嘅說話就係壞咯。佢知唔知道啊？佢知道噶啦。但一個呢，就係佢嘅體驗，佢嘅經驗，本來係知道嘅，知識上面知道嘅。聽爸爸話係啱嘅，聽媽媽唔聽爸爸話咧係唔啱嘅，知道嘅。但係細佬哥一定會有一次
第一次咧唔聽話嘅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個個都曾經唔聽話嘅，有冇人時時聽話嘅咧？冇啊！講有就係聽唔聽話噶啦。所以我哋都係咁樣嘅，我哋都有自己嘅智慧，知道哦，原來唔聽話係咁樣噶，哦，知道噶啦。所以亞當咧，佢係有智慧嘅，但係咧係一個屬世嘅智慧。佢做咗先之後，哎喲，早知就唔做噶啦。我哋好多人都係咁樣噶，早知道啊，早知就冇乞衣啊，唔好去買 4D 啊！但係咧，真正嘅智慧啊，唔係食嗰個果嘅智慧哦，係乜嘢咧？係敬畏上帝啊！聖經好多處講到嘅，特別係嗰個箴言好多處講嘅，敬畏耶和華就係智慧嘅開端。真正聽神嘅說話就係有智慧噶啦。所以咧，亞當冇智慧啦，佢有嘅智慧咧係食咗嗰個嘅。我知道錯啦，早知道就唔識噶啦。但係如果佢知道咧唔識咧，佢係真正嘅智慧噶。個智慧咧就係耶穌生命樹，佢可以揀生命樹，唔揀分別善惡嘅樹。所以耶穌就喺伊甸園代表嗰個生命樹嘅生命。所以耶穌以後咧就出嚟天堂，由天堂出嚟，由伊甸園。伊甸園本來係神嘅地方，神喺嗰度嘅地方。所以人被趕出去之後，現在耶穌離開佢本來嘅地方，佢降世到人間，俾我哋食佢。即係食佢，就係話佢喺我哋嘅裏邊，我哋接受咗佢，我哋敬畏佢。嗰個就係真正嘅智慧嘅開端噶啦。所以耶穌係生命，係一個真正嘅正確嘅選擇。佢話我就係道路。頭先講道路，我哋點樣行在耶穌上面啊？耶穌俾我哋嘅道路咧，係去天堂嘅道路。我哋個個人都想去天堂嘅。出世之後我哋無論係邊一個宗教都有一個天堂嘅概念，有一個地獄嘅概念。無論你係邊一個宗教，都差唔多有咁樣嘅。人係知道有天堂嘅，好嘅、壞嘅，分別善惡就係咁樣嚟嘅。人知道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去天堂唔係要揾一個最好嘅地方、最舒服嘅地方、最冇憂冇愁嘅地方，唔係一個地方。天堂咧唔係一個地方嘅關係，係人嘅關係。乜人咧？就係耶穌咯。天堂之所以係天堂，係因為耶穌喺嗰度。如果我哋去到一個好靚、好舒服、好冇憂冇愁嘅地方，但係耶穌唔喺嗰度，咁就唔係天堂噶啦。去到嗰度之所以係天堂，係因為耶穌喺嗰度，我哋敬拜佢，所以嗰度係天堂咯。我哋揾嘅唔係一個舒服嘅地方，係有耶穌嘅地方。所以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啦。如果我唔係道路咧，你行到邊度最舒服最好咧，都唔係天堂嚟噶。最驚嘅咧就係去到一個好地好舒服嘅地方其實係假噶，因為耶穌唔喺嗰度唔係真天堂，係假天堂，啱嘅更加慘噶啦。所以頭先耶穌講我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我哋講咗生命，我哋講咗道路，仲有一個耶穌就係真理。真理係乜嘢咧？講真理就係話唔會改變嘅咯，係咪？真理會唔會改變啊？真理如果可以改變，就唔叫做真理噶啦。有啲人話有啲嘢係唔會改變嘅，比如話1+1等於1，唔係等於1，1+1等於2。1+1等於2，會唔會改變啊？會改變噶。我同你講點樣改變啊？我就會同你講1+1等於1。你信唔信？唔啱係咪？啱噶，我解釋俾你聽啦。
一支筷子加一支筷子等於一雙筷子，啱唔啱啊？所以1加1可唔可以等於1？可以噶。一支腳加一支腳等於一雙腳，得唔得？所以1加1唔係一定係等於2嘅。所以有啲時候咧，有啲嘢聽起上嚟好似好有道理，但係唔係真理。因為真理係唔會改變嘅，點樣都唔改得嘅。但係道理咧可以改嘅。頭先我咁樣講咧，就係改一啲咯。道理啊，有道理冇？你話好啦，有道理咯，OK啦，OK啦，你贏咯。但係真理咧，你點講都唔可以變嘅。所以耶穌佢講嘅唔會變嘅。同時咧，佢講我係真理，佢意思就係話，我講嘅說話係實話嚟噶，誠實話嚟噶，唔會話我講一啲嘢，但係我心裏邊諗緊另外一啲嘢。有啲人問我，我靚唔靚啊？靚啊靚啊！我係咪講真理啊？你知我嘅面就知唔係啦。靚啊靚啊，咁樣點係知真理啊？所以人啊，有啲時候我哋講嘅同我哋心裏邊所諗嘅唔一樣嘅。咁就唔係真理啦，因為唔係 truth， 係咪啊？但耶穌話：我講嘅同我諗嘅係一樣嘅，我係你愛合一嘅，有嗰個叫做integrity 嘅。有啲人咧唔係，有啲人啊，我哋人人都係咁樣嘅。有啲時候我講嘅係我哋叫做善意嘅謊言啊。white lies， 善意嘅謊言大話，善意嘅大話啦。就講俾你聽咧，你就唔開心咯；講啲假嘅俾你聽，你就開心咯。但係咧就係唔係真實嘅説話咯，唔係真理嚟㗎。但係耶穌講咧，佢講嘅每一句嘢都係真嘅，佢唔會自己諗其他嘢同你講其他嘢。所以咧，佢講嘅説話有根有據嘅。佢俾我哋嘅嗰個應許咧，就係唔係呃人嘅咯，一定會發生嘅。所以咧，佢講佢係真理，佢就講實話、事實、實話，佢唔會講大話嘅。因為佢係真理，所以佢唔會改變嘅。唔係改變嘅係乜嘢咧？世界上得一樣嘢唔會改變㗎。係神咯，你同我我哋都曾經出世過，係咪？一定會嘅，冇出世點會坐喺度？有出世咧，即係話我哋仲未出世以前，我哋係冇嘅。一個咧就係一個改變，係咪？仲未出世之前，我哋唔喺嗰度；出世之後喺嗰度。以後咧死咗唔喺嗰度。我哋人生好多改變嘅，所以我哋唔係真理。因為真理係唔會改變嘅，但係耶穌咧，佢冇開始嘅，佢都冇結束嘅，所以佢係唔改變嘅。佢唔改變，佢講嘅說話就唔會改變。佢話我饒恕你哋，佢就係真嘅饒恕咗我哋噶啦。佢話我救你哋，我救得你哋，我哋就真嘅可以俾佢救翻噶啦。所以佢講佢係真理啊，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噶。因為佢嘅應許也不改變，佢自己唔改變。好，再睇下。耶穌話：我翻去為你哋預備地方，我去為你哋預備地方，就必再嚟帶你哋去我為你哋預備嘅地方。佢好似唔怕我哋唔知道佢講緊乜嘢，所以頭先讀嘅咧，好多地方佢都係不停嘅咩重複係咪啊？重複好多次係咪？好多嘢重複，怕我哋唔知道。我去咧一定會翻嚟帶你哋去嘅，去邊度啊？去我為你哋預備嘅地方。佢話翻嚟咧，唔係話。唔單止係話佢一定會實在咁樣翻嚟帶我哋翻去，
喺屬靈方面都係話，我死咗之後啊，我都會翻嚟噶，即係話我死咗都會復活噶。所以有兩層嘅意思，實在嘅意思同埋屬靈嘅意思。如果佢屬靈方面佢死咗唔會翻嚟啊，咁就冇辦法啦。我哋同佢一樣咧，就變成死咗都係咁樣死咗噶啦，唔會翻嚟噶啦。所以耶穌一定要死咗又復活。咁以後咧，到末世末日之後啊，末日嗰日佢就一定翻嚟，但係我哋去佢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啊。所以兩層意思都係好重要嘅。死而復活係俾我哋有永生。如果佢唔翻嚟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可以到佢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噶啦。屬靈方面，佢一定要翻嚟復活；實在嘅方面，佢一定都要翻嚟，帶我哋去為我哋預備嘅地方。嗰時之後呢，即係話耶穌翻咗天上之後，過咗10日，個聖靈呢就降下啦。頭先我哋讀嘅時候，又記唔記得？我哋讀到有一個保惠師，即係聖靈。聖靈降下就俾所有嘅人呢心中有聖靈啊，所以呢，耶穌嘅門徒啊，佢哋有聖靈同佢哋內住嘅，即係聖靈同佢哋同在嘅。咁佢哋唔怕死嘅。佢死嘅時候呢，剩翻11個門徒，因為有一個呢出賣佢嘅猶大已經自殺咗。剩翻11個，咁佢哋啊，每一個最後都係俾人殺咗嘅，因為佢哋傳道啊，傳道好發熱心，俾人殺咗。剩翻最後一個就係約翰，約翰係唯一一個可以老死嘅，到老死嘅。其他10個全部咧唔係枕頭就係俾人釘十字架死嘅。佢哋連死都唔怕。哦，咁我哋係咪有聖靈呢？我哋同佢哋嘅門徒一樣噶，有聖靈同我哋同住噶。我哋怕唔怕？怕啊！點解唔怕？怕死啊！新加坡人啊，佢哋有聖靈同住，所以佢哋唔怕。其實我哋都係同佢哋一樣噶，我哋都唔使怕嘅。點解我哋有啲時候會怕呢？怕傳福音，怕俾人哋鬧，怕人俾人哋掟臭雞蛋啊！怕自己嘅家人唔中意我哋去佢屋企，因為佢可以同佢哋傳福音咁樣。怕唔怕？怕，因為我哋關心佢哋嘛，我哋唔想同佢哋嘅關係搞得唔好嘛。但係啊，我哋要更加要敬畏啊！頭先讀唔讀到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。我哋唔使要一直去傳福音，傳到人哋怕啦。但係我哋要去傳噶，用生命嚟傳噶。我哋怕人得罪我哋啊！我哋仲怕自己得罪人。我哋喺自己嘅教會有冇得罪人啊？咁正嘅有啊，因為我哋同人有接觸啊，一定會得罪人噶。你要唔得罪人呢？除非自己咧喺屋企唔出嚟，咁就唔會得罪人噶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之間咧，有啲人有結咗婚嘅夫妻啊，唔嗌交嘅，開玩笑啊，夫妻唔嗌交嘅。人同人一定會嗌交，一定會唔舒服嘅。所以人同人咧一定會得罪嘅。喺教會我哋咁樣嘅服侍啊，你話唔得罪人，你唔係人啦。唔係好難啊，根本冇可能嘅。好難嘅，唔得罪人，除非你唔係人咯，真嘅。除非你同耶穌一樣噶啦，咁你就唔會得罪人噶啦。所以我哋點算啊？頭先講耶穌佢升天嘅時候啊，聖靈就降下，係咪？聖靈降下咧就住喺我哋嘅心裏邊，我哋嘅生命裏邊。咁我哋就變成基督徒啊！我哋係咪基督徒啊？係啊！我哋唔係耶穌佬啊！好多年前咧，我聽到一個香港嘅牧師，佢話有啲人啊，叫嗰啲基督徒耶穌佬，即係跟隨耶穌嘅人啊，耶穌佬，因為係香港人啊，佢哋講嘅咩佬啊，
叫白人叫做咩佬啊？鬼佬日本人日本佬，咩人都係佬睇到基督徒耶穌佬，但其實咧，我哋係基督徒係有意思嘅。基督徒咧唔係耶穌佬，耶穌佢嘅名係乜嘢咧？耶穌基督啊嘛但係點解我哋叫做基督徒而唔係耶穌佬咧？因為我哋要將基督基督乜意思咧？基督就係俾神揀選嗰位 Messiah， 俾神揀選嘅。基督有大能嘅基督就係嗰位要拯救人嘅人。基督，我哋成為基督徒聖靈住喺我哋裏邊，我哋就變成基督徒。所以我哋要好似要像基督。但係耶穌嘅意思呢？耶穌係一個名嘅意思Joshua 就係耶穌嘅意思啦。成個世界好多 Joshua 噶，我哋教會都好多啦。個仔咧都叫名叫做 Joshua， 呢個 Joshua 嗰度嘅 Joshua 登、Joshua 清、Joshua Lim、Joshua 好多 Joshua 嘅。但係咧 Joshua 係人嘅名，基督係拯救人嘅，俾神揀選嘅。所以我哋要做基督徒，意思係話我哋要好似基督，要去傳福音，要去饒恕人，冇遺憾，冇同人哋嗌交，冇得罪人，亦都唔係話唔得罪人人一定會得罪人噶啦。如果唔得罪人咧，就唔係人嚟噶，好正常嘅。所以我哋要像基督徒，我哋應該做一件乜嘢事呢？俾大家睇一個最後一句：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，乃是叫你們彼此相愛。我怎樣愛你們，你們也要怎樣相愛。你們若有彼此相愛的心，眾人因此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。我哋開始嘅時候，我哋話耶穌一定會翻嚟㗎。佢翻嚟係要做乜嘢呢？帶我哋去佢為我哋預備嘅地方。去佢喺嗰度要住幾耐呢？知唔知道？住幾耐啊？住永生㗎，永生㗎。永生意思就係話，你呢度得罪嘅人你喺嗰度，你睇佢永生㗎，你唔可以避佢㗎。而家我哋主日啦，一個星期一次嚟到呢度聚會哇！嗰陣時得罪咗佢，今日坐後邊啦。咁睇佢坐前面，我坐後邊；睇佢坐後邊，我坐前面唔緊要啦，到我死咗嘅時候就唔使睇佢噶啦。唔係去永生嗰度睇一世睇一生所以點算啊？呢度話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叫你們彼此相愛，唔好俾人睇到，出面嘅人唔係基督徒睇到。哎喲，你哋基督徒咁樣嘅得罪人唔緊要啦，但係本來係叫做弟兄姊妹嘅，咁樣嗌交噶，咁樣乜嘢噶？哎喲，我都唔想做你哋一樣嘅基督徒噶啦。哇，咁樣點樣傳福音啊？自己要愛自己嘅人先至可以傳福音噶。而家唔傳而家唔愛唔緊要啦，去天上你大把時間所以耶穌佢一定會翻嚟噶。佢翻嚟之前我哋有工要做噶，就係傳福音但係傳福音呢，第一個要傳嘅係傳俾自己要去彼此相愛自己都唔可以彼此相愛，點樣去愛其他人呢？所以首先呢，我哋要受會之前我哋要為自己禱告先啦。為自己禱告就係首先我哋感謝神，俾我哋有生之時可以俾神打開我嘅心，俾我哋接受耶穌。都係為自己禱告。我哋得罪咗人，我哋俾人得罪呢，我哋都要同人哋和好噶。因為我哋要做耶穌嘅門徒俾人哋睇到我哋嘅生命係有愛嘅，先至可以去傳福音俾嗰啲仲未識得主嘅人。
我一齊禱告啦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行出伊甸園，行出神嘅地方，你成為肉身，俾我哋識得你，改變了我哋嘅生命。你係我哋嘅心，你俾咗我哋生命，你就係道路，你就係真理。你講咗嘅應許不會改變。我哋信你嘅人，我哋知道自己永生係有盼望嘅。我哋係人，我哋所犯過嘅事，你都知道。我哋好容易得罪人，亦都好容易俾人得罪。但係因為有你可以饒恕我哋一切嘅過犯，我哋都可以同你一樣，我哋要同你一樣去教訓自己點樣去饒恕得罪我哋嘅人嘅過犯。因為你同佢講，要去彼此相愛，俾人知道我哋係你嘅門徒，就係話要俾人知道你係主，俾人哋接受你、認識你。所以我哋自己做唔到嘅，求主你聖靈喺我哋嘅裏邊幫助我哋，幫助我哋做得到。以後我哋要信會去後邊用早餐溝通，幫助我哋彼此鼓勵。彼此和好，彼此相愛。我們咁樣嘅祈禱，奉主耶穌嘅聖名求，阿們。好，大家可以彼此相愛嗬。